好啦，咁啊實際結果咧就係阿媽攞咗34000，34000係一個我完全跌晒眼鏡、意想不到嘅一個數字，即係表示咧，如果用翻我本來諗住自己去馬係點嘅咧，係100%過到票，係100%過到票，起碼。而咧，佢係面對2個現任立法會議員，跟住咧2個區議員，同大家講下我哋聽到嘅原因係咩啦？講得最多嘅咧，即係呢2日呢啲街坊走過嚟握手講嘢嗰啲咧，聽得最多咧就係夠膽講嘢。咁大家都心知肚明啦，夠膽講嘢基本上就係最近有句嘢喺網上都成日俾人傳啦，係咪？咁我講咗句嘢，我話如果啲棚網係全部都達標嘅，都燒得咁快咁猛，咁呢個標準要嚟做乜啦？係咪？咁我諗呢句説話就觸動咗好多人嘅，即係神經都覺得係喎。如果真係達標，咪真係好大鑊。咁我哋而家將來仲搭唔搭棚咧？仲有冇棚網咧？咁另外聽得多嘅咧，就係你係轉做講完嘢都有，即係做嘢嗰啲，呢個係我第2聽得多嘅。咁呢個就有壓力俾阿媽啦。咁啊，竟然有人咧，嗰日係禮拜日嚟嘅，禮拜6早上我出席咗商台。咁我喺商台咧就話嗰啲棚網其實達標啦，而家即係發覺俾人偷雞啦，所以先燒得咁勁啦。如果全部達標，其實就可能冇咁即係大件事。但係我都覺得，既然係咁，我唔相信政府將來查嗰啲棚網啊，3年後、5年後會得好似今日咁講，次棚網嚟到地盤鋪晒喺地下，揾人逐碌去剪，跟住去化驗，去試，跟住掛咗上去20層樓咧，又揾人爬上去下邊中層、上層就手去剪。我唔相信啊，呢樣嘢可以持續㗎。3年之後，我哋唔記得晒件事咧，又揦西又亂咁嚟㗎啦。咁最後我想同大家講啦，呢個好緊要嘅，呢個真係好緊要。大家睇到今次發生嘅情況，得20席，10個選區，每個選區得2席。你諗下，今次咧當然有啲大黨有組織票嗰啲，佢就分拆2隊啦。如果長遠計，如果冇乜事情影響佢哋，我都覺得嗰20個位咧，一定會俾2個大嘅組織票嘅政黨壟斷晒。咁壟斷晒係咪一定唔好咧？我唔敢話佢哋唔好，但係市民一定個投票率越嚟越低，因為佢冇選擇，冇光譜。嗱，呢個我係親耳聽到嘅。咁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從來冇講嘅嘢。2021年，我反映俾中央聽，嗰年咧佢哋準備改選舉條例，將70席變90席。將以前功能直選一半半變咗40、30、20。當時我向中央講咗好幾次，我話唔好啦，你大幅縮減直選嘅選區，真係會影響投票率，亦都俾人好似覺得即係冇足夠嘅人俾佢揀。咁當時我係極力同佢哋爭取333，即係話咧呢個30個選委、30個功能、30個直選。好啦，咁333係咩意思咧？333就即係表示每一個選區都仲係10個，就有3個議席。咁如果我哋將雙議席變成3議席咧，香港會有一個好唔同嘅局面。我相信我哋投票率一定會、肯定會高過今日，因為個第3個議席咧就可以容納好多嘅小型政黨。嗱，我不嬲都唔覺得葉太新民黨係小型，不過佢嗰日咁講啊，係咪？咁譬如我哋實政圓桌啊，仲有其他嘅
唔同嘅板塊啊！你諗下，有10個位出到嚟喎，係嘛？你哋都唔相信兩大政黨可以喺一個區立2席㗎啦，咁咪變咗多10個唔同光譜嘅，你哋做媒體嘅都好開心啦，係嘛？應該開心啦，係咪？咁個個都有獨特嘅性格，咁嗰陣時我都覺得有機會投票率就真係接近翻啊之前嗰個年代咁我係好希望下一屆立法會選舉真係有呢樣嘢會發生咁呢個係我嘅盼望我退休前同大家分享啫。好，今日我哋實政圓桌同大家分享我哋嘅睇法，對於將來嘅選制係咪？咁如果你哋唔報嘅，咁我諗都冇乜人理啦。如果你哋報嘅咧，就有人會得關注呢一點。而大家平心而論，呢點係咪對香港係好先？仲有冇啲乜嘢顧慮先？全部都係愛國者，喺愛國者嘅陣容入邊，我哋五光十色，容納多啲嘅不同嘅政治嘅理念，但係嗰個主軸全部都係愛國嘅。我想請問有咩問題？唔使講，有冇第二啲嘢？議員，我想問下咧，啱先提到周浩鼎上一屆攞到9萬幾票啦，今屆得4萬幾票啦，其實都票數跌咗一半嘅喎，你覺得會唔會關民福大火有事咧？我其實唔係好想評論其他嘅對手佢哋嘅結果嘅，咁。你正話問起周浩鼎上次9萬，今次好似5萬，唔記得咗4萬幾啦。咁點解我呢啲票冇跌？咁亦都可以話俾你聽，就係我哋啲票其實就都幾鐵票嚟嘅，即係佢哋都係一啲叫做有獨立思想，即係中意有啲人真係無論幾大風險都好，都會為佢哋出聲嘅人。有班咁嘅人，呢班人勢而家大約佔3成幾咁上下啦。我諗每個選區都係咁樣。咁當然啦，周浩鼎佢哋嗰啲票咧，如果多咗其他嘅人，如果一個選民覺得佢唔屬於我哋呢個咁嘅思維嘅咧，咁可以入咗嗰邊，咪分薄咗嗰邊咯。咁所以其實佢好多票就去咗支持其他嗰幾個啦。咁我真係相信會係咁嘅。咁但係如果將來變咗3個議席，其實就大家好做好多咯。喂，想問下咧，因為之前前議員即係冇加入嗰啲即係名單咁樣嗰啲，即係變相可能即係加入委員會啊嗰啲，其實即係可能冇個協調機制啦。阿 Mark 嚟緊係咪都會延續可能即係加入啦？同埋就係想問埋就係即係實政圓桌會唔會即係可能喺來屆議會有興趣可能揾多啲人入黨，咁唔係變即係可能唔止一人政黨咁樣嗰啲咧？咁呢個當然啦，只要認同我哋理念嘅人咧，我哋係非常之歡迎佢哋加入噶嘛。咁而且我哋覺得咧，我哋呢一個風格咧係可以感染到其他人咧，即係行翻我哋呢一條路。見到今次選舉嗰個成績咧，我諗都有唔少人都會考慮話，係咪應該我哋都向住呢一個有勇氣向住呢一個方向咁去行咯。咁你話係咁仲有咩問題啊？同埋嗰個係名單啊，即係冇加入嗰個板塊嗰個名單。我諗我哋都係會傳承翻呢個實政圓桌一貫嘅作風啦。例如我哋覺得嗰段時間最緊急需要乜嘢嘅議題去關注嘅，咁我哋就會加入相應嘅事務委員會啦。我諗佢唔係問嗰啲事務委員會，佢係問緊嗰啲板塊。咪話有爭取咗333嘅選制嘅，即係有冇諮詢過議會其他議員，會唔會都有同樣嘅諗法？即係可能拉攏佢哋組成一個聯盟咁樣比較啱，就唔使喺議會單打獨鬥咁樣咧。另外都想問跟進翻行家問題，就係話你話實政圓桌一直有敢言嘅風格啦，即係但係其實上一屆好多敢言嘅議員都棄選，就唔知阿媽會唔會話為咗自保，即係可能保住下一屆嘅議席，唔夠膽再咁敢言咧？阿媽會唔會為咗想保住自己議席，唔會咁敢言？呢個我冇法子答啊！呢個你要問佢啦。至於333呢個咧，我覺得我冇同其他人經過，亦都冇諮詢過。
咁即係講真啦，呢度咁多都係新人，係咪？我新人我係點講啊？琴日朝頭早先知，咁我點同佢哋諮詢去傾啫？但係我相信咧，呢樣嘢係大勢所歸啦，係我唔覺得全香港嘅市民有咩人對我諗唔到有任何人會咧對呢件事，即係認真一個好大嘅反對聲音咯，係咪？咁況且老實講，你而家去剔40個名嘅選委，講真都有好多大家都唔係好認識，佢哋可能好能幹好勝，但係其實佢哋選得好辛苦啊，因為要剔太多名，係咪？咁所以其實嗰個板塊如果細翻啲，直選多翻啲，但係如果直選多翻啲，千祈唔好變15個區繼續雙議席喎，千祈唔好喎，係咪？留翻10個區3個議席，咁呢個我相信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唔同意，不過咪睇下大家即係將來點睇咯。頭先講到話，會唔會擔心未來喺議會成為少數咧？即係用一個咁嚴嘅風格嘅話，你話議會上嘅少數喎，你緊唔緊要你講？我諗即係我可以今次攞到3萬幾票入到嚟議會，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傳承田議員理性感染嘅風格。咁如果你話因為要保住自己出年可以即係下一屆可以繼續去選舉嘅話，可以再入到嚟議會嘅話，而去改變我哋嘅風格，我諗今年投俾我哋嘅市民咧嘅選民咧，下一屆咧一定唔會再俾我哋，因為佢哋唔係鐵票嚟嘅，佢哋係睇我哋喺議會入邊嘅所作所為啦，我哋嘅政績啦，咁樣去選擇支唔支持我哋。你哋係資深嘅傳媒，我真係要認真同你講句心底話啦。敢言冇可能係冇底線噶嘛，你大家心裏都知啦，係咪？而家最緊要嘅就係你敢言得嚟，你係咪都仲係心裏頭有個底線啊嘛？係咪啊？外交嗰啲嘢啊，國家安全啊，好多呢啲問題，我哋敢言極啊，我哋都會我哋根本都唔信，都唔會支持嗰啲嘢啦，係嘛？我哋不嬲都唔支持言論自由係無限制㗎，煽動又即係總之你唔出手就把口講乜都得，我哋都唔相信嗰啲嘢啦，係咪？咁所以你敢言得嚟，我哋而家其實主要都係民生問題啫嘛，係咪？